喂，hello，我依家喺边？我喺床上边，你睇，被、枕头、床，我喺床上边，我啱啱起身，啊，唔系，我啱啱瞓醒，但系未起身，瞓觉。瞓醒，瞓觉，瞓醒。我有少少鼻塞，同埋鼻水，因为我有少少病，因为天气好冻。呢个系个窗，咁我俾你睇下。窗外边，你睇，哇，白色，唔系几好天。好啦，问题嚟啦，依家几多点呢？我俾你睇多次，依家几多点？开估7:30，咁我起身啦，拜拜。